係香港90年代當紅樂隊 Zen 嘅主音黃和希。你一出道又紅啦，得嚟太容易嘅時候，你懵咩鬼死人想啫？你乜嘢都有嘅時候，你根本你唔會珍惜噶嘛。個天收晒你所有嘢嘅時候，你根本唔會有夢想。你連食飯三餐你都係有一個擔憂嘅時候，你夢咩想啫？你由好多人好受歡迎嘅一個樂隊一個組合，係啊，跟住就跳崖咯。我有個朋友形容過我嘅，佢話黃和興咧，你呢個人咧，我見過人衰咧，衰嘅程度咧都好勁噶啦。你係我人生之中見過咧最勁嗰個，你係跌咗落個井底裏邊再碌埋入去，見你唔到啊！我係有能力可以令到呢件事去發生到大家都玩到嘅，玩完嗰一晚之後仲有冇後續係之後嘅事。但我玩完最少我會覺得我死嗰下我會，或者我年老嗰下我都會記得啊！我曾經搞咗一個演唱會，我就係想一晚嘅回憶換嚟你20年嘅開心，或者係20年嘅感動。